呢度咧就係清遠佛岡嘅觀音山。啲上邊咧，除咗有索溪啊玩水之外咧，仲有一間店啊，係清遠佛岡啲本地人推薦嘅，專門食地膽頭蒸鴨嘅。漫山遍野好多雀仔喺度叫，雲霧繚繞嘅感覺。呢邊咧好啱咧過嚟索溪玩水，然後揾好嘢食噶。嗱，平時好大水嘅上面有個水庫㗎，見晒底啊，啲玻璃水嚟㗎啦。跟住啲鴨就放喺呢啲坑度養嘅咋，我哋食咧下邊啲養。啊，呢度就觀音潭一直流落去出邊嘅，好清嘅啲水嗱直。我聽啲本地人講咧，呢間店咧佢一家幾口做嘅啫，但係佢整啲鴨咧啊係當地係講緊呢隻手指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咧過嚟喺度捉鴨啊整，啊全部係粟米為主。粟米攞飯咯，講實際係斤幾重攞翻嚟嘅，唔係話鴨仔一路。幾錢隻啊？168，呢兩種全部都168。夠晒老身，你睇下毛衣，摸起身滑捋捋㗎，個頭咧夠晒青頭啦，摸起身冇嗰啲毛仔硬手，咁啊夠毛衣啦。同埋咧呢度嗱捲晒尾啊，有執咁嘅毛咧捲咗嘅就靚仔啦。翼毛啊空晒，叫通靈啊，斤兩重咧細細隻捉翻嚟養嘅，咁養到加咁大隻喺上面果園，咁啊有陣時放落去養。而家咧養咁上下，韞住佢呢度等湯。地膽頭濕嘅，新鮮地膽頭，新鮮嘅。你睇下幾大粒鴨子，你話夠唔夠老身啊啦？鴨類嘅話，呢啲話啦，呢啲全部放落去，全部放落去。係啊人哋其他酒、其他農莊就係放咁多。鴨腸冷定啊！呢個係山泉水鴨血絲瓜瘦肉湯，哇，甜喎，好甜啊！清甜嘅，啊啲鴨血都可以啊，滾完湯仲咁滑就算唔錯噶啦。好好味啊！呢個絲瓜正嘅絲瓜好甜喎，呢邊養嘅土豬嚟㗎，再加埋啲本地種嘅絲瓜，跟住啲靚鴨血咁靚嘅山泉水，可以不停咁飲喎呢個湯真係。好夠味啊！而且佢料多，睇一睇咁多料滾咁少湯，梗係甜啦！絲瓜呢度嘅山水釀豆腐，豆味夠，九龍豆腐同埋浸潭豆腐之間，佢豆味夠香，滑得嚟咧佢有質感。哇！果然係啲土豬肉係零舍唔同嘅整到。哇！個豆腐煲得，個豆腐煲呢啲咁嘅農家米佢係赤白色㗎啦。靚啊！滑啊！咪我哋啲老鐵粉強推啊！呢個地膽頭，你睇下地膽頭多到鋪滿啊點啊！啊嗱，一定要加啲呢啲啊，陳總。哦，精華之所在，隻鴨蒸咗1個鐘。哇！啲好嘢，成隻鴨嘅精華喺晒度。唔想講嘢啦我。好滑喎！呢啲鴨咁想蒸，唔使個地膽頭嗰汁，啲鴨啲精華流晒，可以加埋啲地膽頭嘅香，好甜。蒸出嚟嘅鴨汁加埋啲地膽頭嘅香味，好獨特嘅香味。好惹味。今日嗰個老鐵粉咧，真係冇推薦錯。哇！啲鴨子咧煮完佢就縮噶啦，但係仲係咁大隻。鴨公之精華呢個，用啲山水咁清水養嘅鴨咧，一啲都唔會臊，清甜。咁樣嚟蒸出嚟，原汁原味。好香喎！呢個鴨多，你夠西鴨絕對香，你點都香。佢又蒸出嚟好滑喎，唔係喎。要成隻蒸，你膽碎去蒸唔得噶喎。哦，膽碎去蒸就排噶嘛。我哋喺出邊有時食咧，啲鴨得個甜但係冇香，呢個又甜又香。好香，咁香。就係油鹽。佢一啲臊味都冇。佢係因為夠新先有香味。係。我呢度咩配料都冇㗎，啱啲嗱呢個老石喺度嘅，全部咩配料都冇嘅。哦，全部油、豉油、蠔油、鹽，其他冇啦。原汁原味。第3碗飯啊！哇！好耐冇食過咁多飯。陳總果然係飯桶。呢個就係醬單。你飲1蚊啦。哇，咁客氣啊！不枉此行，專門開車嚟一直。老細咧呢度啲自己養鴨、自己種嘅絲瓜，哇，掂水啊！同埋不過咧就可惜嘅就係老細呢度咧人手少，一定要提前訂啊你哋。